Hello， 大家好啊！近來咧有啲朋友咧，佢話我煮嗰啲嘢咧，通常咧拍片咧都係大人食嘅東西啦。佢話有冇啲係真係啱小朋友㗎咁？都有嘅，我盡量啦。我有一次咧就睇到突然間抄到咧一條片咧，影太平館有一個係叫做梳芙梨，人頭咁大個咁大嗰個梳芙梨咧，講翻起70年代嘅時候咧，有一個甜品咧係唔單止同梳芙梨齊名。佢嗰種歡樂嘅氣氛咧，比梳芙梨更加有過之而無不及添。呢個就係我哋講嘅 Baked Alaska 焗雪山啊！哇，爭啲開心冇飲啤酒啊，大佬！咁以前咧，餐廳啊，即係有扒腳嗰啲咧，70年代嗰啲餐廳咧，就有兩個甜品都係並駕齊驅地係大型嘅梳芙梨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焗雪山。咁你又講到排場咧，焗雪山係排場係大過梳芙梨嘅，因為佢有一種 showmanship 啊，嗰啲儀式感啊。你知咧，我嗰陣時啲焗雪山焗好咗之後咧，咁仲會喺人哋席前咧係淋火噶嘛，燒一啲通常都係 rum 酒。燒嗰啲 rum 酒就咁兜頭咁淋落個雪山嗰度，哇咁咧就啲人就覺得好開心嘅，都越嚟越少餐廳有得賣啦。咁其實咧佢就一啲都唔複雜嘅，喺屋企咧仲係好啱有陣時有啲 party 啦，即係幾家人一齊同有啲小朋友喺度玩嗰陣時咧，做一個 party 嘅 ending 嘅即係 party food 啦，好好玩，仲可以有啲嘢提前做定嘅，唔係雪山上面嗰啲雪。係雪山入邊嗰啲料，而家就同大家講下雪山入邊嗰啲料有幾咁好玩同埋繽紛。通常都有啲蛋糕啦，有啲蛋糕底。咁喺呢個蛋糕底上邊咧，我哋會擺啲雪糕喺度嘅。擺完雪糕之後咧，咁有陣時有啲朋友咧會係再加啲罐頭雜果啊，再跟住咧，鋪多層蛋糕上面添，好似一個紙巾盒咁樣。咁之後咧，先至喺上邊咧係做一個 meringue， 即係嗰啲蛋白霜打起咗之後咧，就擠上面、鋪上面咁樣嘅。咁以前真係好少㗎咋，我哋係蛋糕啦、雪糕啦、雜果啦，係咁多嘢㗎啦。其實咧，你可以做好多啲小朋友好中意嘅零食。咁今日我係咁依抽多幾樣嘅啫。呢隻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咁仲有咧呢啲冇得頂啦啩？呢隻朱古力大人細路都中意啊，係嘛？你仲係加少少啫喱。首先，我哋呢啲卷蛋咧，咩味道都得嘅，片薄少少。我自己係偏好用呢個朱古力嘅，朱古力就有啲味啦，又唔會死甜啊嘛，係咪？我哋擺咗呢個蛋糕之後咧，可以隨意地加啲朱古力啦。咁當然以前咧就會係用罐頭雜果嘅啫，咁而家就你可以用新鮮生果啦。芒果亦可以隨意咁擺，都希望咧有少少脆脆地嘅質地喺呢一個焗雪山裏邊嘅。咁今次咧我就揀咗一啲威化餅，唔使太工整㗎，周圍砌就得㗎啦。跟住呢個材料咧就一定要有㗎啦，就係雪糕啦。咁當然啦，你可以自己中意咩味嘅雪糕咧，隨你啦。喺個 party 未開始之前咧，就咁樣砌好晒。跟住點咧？當然啦，擺入 freezer 之前咧，揾啲保鮮紙冚一冚佢，咁就得㗎啦。而家咧，我哋要製作咧係焗雪山上面嗰堆雪啦。材料好簡單，蛋白同埋糖。今次我用嘅份量咧係每一隻蛋白就用大約係20克嘅糖，即係糖太少咧，咁佢出嚟嗰個效果咧，即係你成個面咧就冇咁光滑嘅。如果你係夠糖咧，咁個面咧光滑啦，睇落去咧又係又靚啦。將蛋白同埋蛋黃分開佢先啦。將雞蛋白倒落一個乾淨嘅容器度先。因為咧咁啱咧，廚房嗰部
打蛋嗰個嘢咧就壞鬼咗，咁啊唯有咧就用人肉呢個係發打器啦，用手嚟。大家睇到咧，而家個雞蛋白嘅顏色咧，都仲係有少少象牙咁嘅色嘅。嗰啲泡咧就都幾大粒下嘅。咁我哋要繼續打啦，砂糖要分好多次落嘅，打到佢咧啲顏色越嚟越白啦，嗰啲泡咧亦都細緻咗啦，就有少少發起嘅狀態啦。明顯咧顏色就白咗啦，我哋可以落第一次砂糖，大約落1/4度啦。嗱呢次咧就去到可以再繼續落砂糖嘅狀態啦。嗱而家開始已經有啲成型咁啦，我哋可以落第二次啦。頭先我啱啱落咗第二次砂糖啦，咁而家開始咧，我哋發打嘅時候咧就唔好太大力，溫柔地咁樣搞。發打過分咧，佢會係嗰個質地咧係唔絲滑噶啦。目的咧係將啲糖全部攪溶佢。咁啲糖攪溶咗之後咧，就形成咗係一個糖漿嘅狀態喺個蛋白度，咁咧嗰個蛋白先至會係絲滑嘅質地嘅。我哋去到第4個階段，將剩翻嘅糖一手太車晒佢落去，盡量將啲糖溫柔地攪溶佢，將佢成為一個糖漿。大家亦都係聽過好多次，好似都好嚴重嘅喎。如果係犯咗呢個錯誤咧，跟住又會係成個蛋白霜又唔知點樣，又從頭嚟過啊！就係話嗱，你只能夠順住一個方向去搞，你唔可以搞翻轉頭。有啲師傅會咁教你噶嘛，我就唔信啦。嗱，我哋試下，不嬲都咁搞噶嘛，搞翻個轉頭。大家會見到啦，其實係一啲事都冇嘅。最重要咧，你整呢個蛋白霜嘅時候咧，反而你係發打嘅手勢，你唔好過分地啪哩啪啦打到佢飛到周圍係咁嘅力度。咁樣就無論你係順時針搞、逆時針搞，咁亦都唔會話係嗰個蛋白霜就一定會瓜老襯，你要從頭嚟過嘅。我就試下佢啦。我並唔係試佢甜度，我其實咧係用條脷去感覺下糖喺個蛋白度究竟溶晒未，一啲砂糖嘅粒狀嘅感覺都冇。咁表示咧砂糖係完全溶晒啦，蛋白個入邊嘅糖分咧已經全部變晒一個糖漿咁，佢就能夠咧去到呢一個雞蛋咁滑嘅一個感覺啦。得咗，終於咧就嚟到戲肉啦，最後嘅步驟飲啖先。咁我哋而家完成咗呢個蛋白霜咧，呢個雪山嗰啲雪咧就可以鋪落呢個雪山啲餡度啦。你見到咧對付呢個雪山咧，就好似唔使咁溫柔咁嘅，好粗暴地咁樣，將呢個蛋白霜係咁劈落去得噶啦，就會更加令到雪山個形態更加自然啲嘅。你咁樣挑下，形成一啲咧比較係自然啲嘅花紋噶啦。最後一個步驟咧就係我好中意將啲士多啤梨啊放上去雪山嗰度咧做下裝飾嘅。而家咁樣睇就好似唔係幾好睇啊，又即係淨係得紅色、白色咁樣啦。咁其實你要靠一把咁嘅槍嚟到幫助嘅，燒咗嗰啲層次咧就嗱，一個好受小朋友歡迎嘅一個甜品咧，就係基本上咁樣完成咗噶啦。去到呢個成人版嘅時候咧，你可以點做咧？通常咧我都會用一啲咁嘅 rum 酒啦，咁都40度嘅酒精咧就一定夠做噶啦。倒落一個長柄嘅殼嗰度，嗱，我哋先燒着咗呢啲 rum 酒先，已經着咗啦。為咗營造氣氛，我哋要熄咗燈佢。唔該熄燈，嗰種儀式感就係從此而嚟噶啦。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呢個火焰焗雪山咧就完成咗啦。奉勸大家芒果唔好買啲太熟嘅，咁啊呢啲芒果適當嘅酸味，酸啦、甜啦、軟滑嘅 meringue 啦，
有啲脆脆地嘅頭先嘅朱古力條啦，咁先有口感啦，同埋口味啦，先有層次嘅。確然係開 party 大家開心嘅首選。飲杯。この番組はオレンジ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